我話俾你聽，我前咗呢個老公咧，仲有個男朋友噶，我瞓呢度啊嘛。咁我老公又唔理我。咁咧呢啲好多人溝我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喺公園，我全部都唔要。最近都有人溝我唔要啫。有一個都幾好嘅，我唔要。全部都唔要。點解你唔要咧？我識咗而家個男朋友咧，對而家冇。我而家男朋友唔靚仔嘅，我一啲都唔靚仔。咁你係真係好好，真係幾好啊！佢喺公園，但唔好講錢先啊！唔好講錢先啊！我啲錢係要講錢㗎。我就係唔講錢咯，就講。咁你覺得佢對你點好咧？細心咯，點細心咯？對我好細心。嗰啲乜嘢好多嘢都係去買咯，即係我啲嘢都係去買，好多嘢都姨媽巾啊嗰啲啊，都係去買嘅。覺得佢放生你一個女仔喺呢度街度瞓啊？唔係，我不上咗幾份啦，同佢瞓住。佢阿媽唔喺度咋嘛？唔係啊，我唔係講呢個啊，我諗另外有一個啊。點解我會講呢？嗰時候冇人理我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好慘啊嘛！你而家要做咗一個啊？即係連埋一個，連埋嗰個兩個啫嘛。同我先嚟接我走一齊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人咧就即係好細心嘅啫。如果我點會同佢一齊啫？跟住上咗，喂，咁咪有間屋俾我瞓咯。而家點解唔上去瞓啫？係啊，係咪先？不過呢個真係我瞓呢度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唔係初初都諗住利用呢個男人上去瞓嘅，後來日子耐咗咧有感情，即係一定有感情啊，耐咗係咪先？梗係有感情，但係我覺得嗰個對你好啲，佢俾你翻屋企瞓。係梗係啦，租啫嘛間屋。佢咧就唔使我交租嘅，乜都唔使我。屋企任何嘢都唔使我俾錢嘅。咪好咯，呢啲咪好咯。係咯，係好。如果我係女嘅，我一定要緊嘅，我唔會揀你而家呢個。佢你明唔明啊？同埋分開咗成年咧，感情嘅疏係冇以前咁濃啦，已經你明唔明啊？但你多嘢佢同我買啊，譬如啲化妝品啊，係呢個就係佢同我買，唔係啊，而家呢個佢住嗰個啊，咪你鼻骨啊，佢同我買埋㗎。但呢個咧，我覺得好似咧，乜都似唔理咁咯。咁你要你寫咗點錢啊？你俾唔咗點錢咧？咁啊睇下自己點先啦。因為咧好多人都叫佢同我分開，但係佢都唔肯。我同佢講都話仲喺度瞓㗎。係諗下長期呢度住點住啊？呢個係咪先好嘅嘢？我喺度瞓啊，成日俾嗰啲人搞㗎，都唔知。佢都唔擔心㗎？係咯，而家個男朋友同我講啊，你話你老公咁過分嘅，連一張床都唔同你揾啊，連一個枕頭都唔同你揾啊。咁你揾呢啲男人做咩啊？咁係咯，我估唔到佢會咁嘅，又係十幾年。呢個男朋友呢，佢咧雖然佢有攞綜援，即係間唔中做下清潔咯。佢譬如佢知道自己就嚟冇錢啦，因為佢攞綜援好少錢啫嘛。咁跟住但佢都俾啲仔喎，幫你買化妝品喎。係啊，跟住佢就去做清潔咯。同埋佢好細心㗎，佢咧會同我入八達通嗰啲入錢㗎。呢啲好細心，令我好感動㗎，你知唔知啊？試過啊，佢嚟接我啊，見過我老公咩啊？見到大家兩個碰面都見過，但係我話好朋友嚟嘅呢個咁。我同你講啊，就算話分手咧，佢都唔會點樣㗎。佢都唔知啲嘢，譬如打交都唔會嘅。咁佢對你點好啊？以前一齊嗰時咪好咯。自從發生呢單嘢之後咧，即係我估唔到佢咁樣對我嘅，個個都講啦，你老公。係啊，佢俾你瞓街。喂，佢一晚都冇陪過你瞓啊！但係我話唔得啊，佢阿媽一定嚟揾佢㗎，佢阿媽搞到咁㗎，真係話俾你聽。我死咗佢啊！係咯，佢咯。但係唔知幾時。你會唔會瞓街㗎？咁啊係。你冇咁開心啊？唔會唔開心。我有次最嗰一個咧，好幾開心㗎。你另外一個好開心，但係你嗰個真係啦。係啊。我係冇嘢講㗎啦。如果係我手係飛㗎，但你要感情㗎嘛，你注重感情㗎係咪啊？你係有情有義嗰啲。但係唔係喎，我梗會為呢個男人流眼淚咧，但係如果話呢個我唔會流眼淚。點解啊？譬如我呢個男朋友鬧交咧，我流到眼淚咧，係流唔止啊！佢對你，如果一個男人要俾我翻屋企瞓，佢要俾我幫我買嘢，我手要感動㗎。啱啱食嗰陣仲好啊，我洗鞋洗衫㗎，咁樣㗎。咁呢個咧？呢個未同我洗過㗎，咁多年都未洗過㗎。自己攞綜援都俾錢你使，俾你買。係啊。呢個冇攞綜援咩？嗰時一齊洗嘅，真係一齊洗啊！冇乜分邊個㗎。咁而家咧？佢更加唔會俾錢我使啦，而家。而家點解佢唔俾錢你使啊？你問佢開口先問佢攞。講真，我咪日日問佢攞錢㗎嘛，日日問攞錢佢一定唔制啊！冇嘢做。你諗下啦，自己呢一世幸福，上一世你已經嘥咗好多時間㗎啦。你下一世你自己要諗翻㗎啦。邊個對你好，邊個對你唔好，你要揀清楚。等佢阿媽死咗，等得幾耐啊？但係我覺得呢個咧就比較淡啲咯。但係即係佢唔會講一句我愛你咯，係咪？但係佢你冇話成日講得好多，但係做唔到。係啊，
佢嗰日講咗句説話啱聽嘅，佢話我呢啲唔係淨係識攬攬錫錫嘅，我淨係自己同自己講，我話唉塊鏡爛咗啫嘛，即係呢啲鏡照鏡嗰啲，我轉頭佢WhatsApp 俾我㗎，第二日WhatsApp 咗，你中意咩色鏡啊？佢隻咪呢啲咪要新咯，真係㗎，我真係好感動咯。你就係咁㗎，邊個對我哋好少少，我哋好感動佢。我實在知道你而家好幸福㗎啦。係啦，啱啱開始嗰陣時仲開心啊，咁就真係仲好㗎咯，即係啱啱識更加好啦。啱啱明明識得喺度好似冇咯，要買咯係咪啊？我話唔使買住啦，仲有我話咁。佢對你幾好，佢真㗎。呢啲冇佢都知嘅咁。咁嗰個咧？呢個冇嘅。如果真係揀嘅話，你會唔會揀翻呢個啊？我唔會啊！以前我咧係貪靚仔，中意啊佢。係嘅，呢個夢想啱唔靚仔啊！但佢對你好咯。好，真係好。但你唔想換一個對你好嗰人咩？好同埋靚仔，靚仔係冇用㗎，你記住。靚仔有咩用咧？你基本上嘅嘢，想要嘅嘢佢都俾唔起㗎。我講嘢好直接㗎，你冇嬲啊！我唔嬲唔嬲。我唔係希望你同佢分手，但係你要諗下邊個對你好，先至係可以過一世㗎。以前呢個嘅細眼仔呢個而家都戴眼鏡啊。佢會呷醋佢嘅。你翻嚟揾你老公咯，咁啊，翻嚟鬧交時啊。係啊，咁佢而家有冇呷醋啊？而家就唔乜點呷醋，以前就真係好呷醋啊。佢知道我咧中意佢，我翻屋企同佢講㗎，我今日日日你做邊個溝我，同佢講真㗎，我唔係講笑啊！試過一日有3個人溝我嘅。呢度梗係啦，呢度呢啲後生仔嚟㗎，我全部都唔中意。佢知道我真係擺佢喺個心裏邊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佢同我講啊，你翻嚟唔好同我講呢啲嘢啦。你以為你 keep 到我咩？你講出嚟我見唔到嘛，係話我見唔到啊，見唔到咪當冇咯。一當你講大話有冇錯？但係跟住佢咧冇幾耐咧，佢就會落嚟㗎啦，巡視。佢話咧巡視下會認。佢有時過嚟睇下你有冇同邊個嚟咗傾偈。試過㗎，佢試過嚟巡嘅，睇下邊個嚟溝我，睇下先係咪真先。不過呢個係真係中意你嘅。以前咧仲好似話以前直情嚟你嚟接我啊，放工啊，佢揾我唔到啊嘛，問我喺邊。我又去廁所。咁佢咧就叫個女人入去啊，唔該你同我入去裏邊見一個金頭髮嘅，咁你揾我嘅好似。我嗰日見到你喺度執嗰啲嘢，我真係好心痛。我係為個女人，你點解喺度執嗰啲咁臭嗰啲嘢咧？如果我話唔多四眼我男朋友喺度咧，一定唔俾我臭啊！你知唔知啲男朋友企喺嗰度望住啲臭，佢都唔係啊！覺得自己係一個陌生人嚟，我都好心痛。佢好似冇咩感覺咁，你咪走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係啊，我知道佢係知道我出面有個男朋友，我同你講。佢知道佢唔出一聲，點解咧？我要瞓覺時你冇陪過我啊嘛。個女仔都咁講嘅。你咁樣對老婆係唔啱㗎。佢有冇同你結婚先？冇註冊嘅，打11、12年都有。佢細過我嘅，細我3年。你知唔知如果陪我放工咧？係咩？12點佢唔翻嚟嘅晚。佢嚟鵝公揾嚟。咁鬼知得啦。咁我話搬啦，搬第二度住咯，大把地方住㗎嘛，隧道有得住。佢都唔會啊？佢唔會㗎。出嚟幾日見面，冇幾日跟住就走啦。佢翻屋企，即係大家都見一見面咁就走啦。有咩意思啫？呢啲男人係冇作為，我只不過覺得咧，俾自己心愛個女人點解？係啊，我而家住鬧交，佢翻嚟喺屋企樓下。佢淨係叫我你走啊，叫我走。就送你阿媽上去睇下天台一邊等我啦。一個相都同我講啊，我自己睇住嘅。唔出聲。你實際咪對佢好失望啊？有少少啊，我一細眼仔啊，我同佢講過呢單嘢啊嘛。佢話如果喺公園啊撞到你嗰個，正所謂嗰個你阿媽咧，即係佢阿媽。如果係屌，佢話如果鬧你咧，唔好意思我再話。佢話如果係鬧你啊，我就一定會鬧翻你啲時，鬧翻佢啊，幫我咁啊。我覺得你如果真係揀呢個細眼仔算啦。你都話啦，佢唔知大家好好埋係啊。佢想你搬去佢屋企咁樣。邊個啊？你嗰個新男朋友啊？搬咗啦，你搬上去啦。我咧下次過嚟就同你傾，慢慢同你傾。我自己好少買啲衫啊，所以我俾呢啲衫，我唔知俾咩衫俾你。我想我靚嗰啲鞋仔，我俾埋你咁樣。黑嗰啲我就唔俾你啦。係啊，唔緊要，我冇所謂噶。
唔好話差唔差，咁多得㗎。下次我帶你去行街，我幫你買衫。好好好好好，好，唔使一定要貴㗎，我買衫知唔知啊？